呢個係 Digitouch 嘅多功能微波爐。首先，我哋介紹面板、開關掣、程式選擇掣、溫度調節掣、記憶選擇掣，最後係安全鎖。首先，我哋設定時間，先撳住 W 呢個掣，直至見到數字之後就可以放手。之後用加或者減去調校正確嘅時間，然後撳返 W 確認。配件呢，我哋係有一個玻璃嘅托架啦，同埋一個金屬嘅托架。好，而家開始操作。首先，我哋放嘢入去啦。咁必須呢係要使用呢微波爐專用嘅器皿嘅喎。之後我哋撳一下開關掣，畫面就會出現第一個烹調模式。總共呢係會有6個嘅烹調模式嘅。選擇咗你所需要嘅模式之後，撳一下呢個掣確認，畫面就會即時出現煮食時間啦。我哋用加或者減去調校時間啦。如果想更改火力，撳一下 W。最高係1000火，最低係100火。最後我哋撳開始。如果想中途停機，只要撳返住呢個掣，咁就會即時停止㗎喇。有關詳細嘅資料，請參閱產品使用手冊，又或者致電客戶服務部查詢啦。